知唔知我幾偉大啊？為咗阿偉爺啊，呢個團啊，我仔今日過大禮啊，我都唔去啊！係啊，阿仔今日過大禮啊，我都唔去啊！我參加偉爺嗰團啊，睇下偉爺幾大面。你唔好賴我喎！係我唔想計。啲餐袋嘅唔使俾錢，唔使俾，我哋要俾，唔需要俾。你冇咁虛偽啦，我唔虛偽嘅，多謝偉爺萬歲，多謝偉爺萬歲，你影住我啫。係多謝。我哋啱啱就到咗福田啦，今日咧就跟領話81期去江西199蚊，而家見到班團友啦，老頑童又出現 ，Hello， 偉爺好耐冇見，有幾耐啊？你又好耐冇見，喺北疆食薑喎，唉，係唔係食薑，係食橙。係啦，80號。阿冰成日係貼晒嚟㗎，阿冰。哇！所以咧，佢一第幾組啊？第幾組啊？第2啊！領話幾犀利！哇！今日禮拜六啊，紅姐多人啊！好，你知唔知我幾偉大啊？為咗阿偉爺啊，呢個團啊，我仔今日過大禮啊，我都唔去啊！係啊，阿仔今日過大禮啊，我都唔去啊！我參加偉爺嗰團啊，睇下偉爺幾大面。你唔好賴我喎！係我唔想驚啊！哇！你個仔〜猜，我試過大禮啫。講大禮啫，唔緊要。唔係啊，你啲出發又要行翻段路啦，你上車啊？好忙啊！啲衫啱啱洗完，而家又要去啦，翻嚟又洗衫。係我哋跟住啊，跟住。我哋今日咧坐81號車，領事唔知而家上道坐後車啦。把聲啊！大件行李擺行李箱，隨身行李拎上去，跟翻座位 number 坐啊！上車帶翻安全帶啊！上車。呢兩個都係，我哋9至10呢度啦，嗰度啦，我揾你，你俾幫我。呢後邊有兩個，啱啊，9至16。好，上車。唉，終於上到車啦！好涼啊！哇，車好舒服啊！禮拜六真係打晒交啊，大佬！天哥天嫂決定7月8月休戰。係啦，9月都要休戰喎，9月都繁忙我哋。7、8、9月休戰。所以咧冇乜片出㗎啦，請多多見諒。盡量睇埋呢幾次片咧，我落呢個北疆同埋呢個江西咧就冇片啦，休息3個月。放暑假。放暑假3個月。係啊。翻啦，延輝漁村，哇！睇下熱烈歡迎啊！熱烈歡迎12點半，而家12點半開始食飯啦！南馬哇！睇下呢個就漁村啦，睇幾靚哦，係喎哇！有條鱘龍魚添啊，好鬼大條喎！做飯先，你嚟介紹下先嚟嗰啲。哇！發現嗰個鱘龍魚啊，超大條！哇！嚇幾大條鱘龍魚？大過我條鱘龍魚。哇！犀利啊！犀利！哇！呢條哇睇下幾大個口。你睇下同個口嘅。幾大條？第
對比之下幾大條，好似鯊魚咁喎。係啊，好大條，第一次見都係。哇！你睇呢條真係好大條㗎，係咪啊？勁啊！勁啊！我行得啲嚟啦，好正。好啦，呢個係豆腐魚嘅，係嘛？五指毛頭，五指毛豆腐，喺後邊飯入咯。加豆腐，哇！鹽雞，我攞豆啦，我豆咗先，先唔該。再嚟一個鹽焗雞，哇！客家馳名嘅呢個咩湯啊？五指毛頭，毛頭五指毛頭，即係冇肚喺度嘅。都冇五指毛頭，呢啲係五指。呢啲係㗎啦，係啊，呢啲係啊。呢啲咪係咯，不過絲嚟㗎咋？你估真係五隻手指嘅嘢啊？哎呀，黃黃地嘅啫。已經嚟啦，呢份啲好好靚啦。哇！客家呢個咩？紅燒肉啊！紅炆肉啊！紅炆肉，好睇啊！梅菜，紅燒肉。呢個係貴州甜梅菜，冇扣肉，撈扣肉。睇住後邊啦。呢一個咧，東江豆腐，筍嚟嘅，筍嚟啊！鮮竹筍啊！鮮竹筍，筍啊筍啊！喂嚟啦，邊個飲湯？食啦食啦！食啦！咁我哋啊，快啲盡量食多啲啦。咁佢哋話最正係呢餐喎，呢點搞啦？日後啲日子咪食維持生命餐。係啊。好，我哋去北疆食唔啦。係啊，北疆都有羊肉食啊。羊肉啊，嗰啲羊肉咁渣。羊肉食牛肉，唔係飯啊！陰公喎，俾嚇親咁似。咁樣餐就冇要求咁多啦。我又係喎，99蚊3地。你俾幾多錢人哋先得㗎？一時忘記咗，原來係99蚊。將嗰啲大盤雞好唔好食？完全唔好食，千祈唔好食。嗰啲雞鞋雜雜嘅。咁嗰個手爪羊咧？都還可以。唔夠上海嗰個好食。但係唔夠上海咁好食。我哋開餐而家黑飯。凍一湯，你話最好嘅呢餐㗎喎，不過99蚊。最好嘅豆腐啦99蚊生日，都要求唔好咁高啦。啱。嗱，俾咩錢就食咩嘢啦。影住先，睇下係咪咁最靚先。最靚嘅豆腐。啊！上車。上車仲有個半鐘頭。仲有個半鐘頭。上車。有8秒歸巢啊！而家8秒歸巢。但係個扮人哋挨一唔知啊嘛。冇上車啊！捉天下呢架，係後邊嗰架。見唔到81。呢架車。呢個龍係啦，上車。客家城啦，捉呢度到第一個景點，個落車。瓜城啊，客瓜。呢個叫做客家古城啊嚇。好曬喎，大佬！呢客家古城，可唔可以上翻車啊？你可以啊。好熱喎。都唔係好熱啦，好熱好熱喎。18度。將隻手穿過嚟啦，字仔。咁樣唔型好多啊？點解成日話又似啊？阿偉，影下呢條友，睇見佢係飽啊！喂，影下我型唔型喂？影下佢，睇見佢係飽啊！型唔型啊？睇見你啊把鬼火啦，又唔識影相，又扮到拎到一身都係，你睇下。輸人唔輸陣啊，叫做。哇！你睇下，唉，夠唔夠蒲？蒲咩蒲？咧，我哋入去呢個客家古城。噔。知唔知好攰啊？好涼啊呢度，口位啊呢度。係啊，入去行下啦。你
你行住先啦，行住先啦。好，等埋佢先。哇，好商業化喎，唔係古城喎，係商業城喎。咁咪靚幾靚，不過好商業化咯。凡是有慢性咽炎、气管炎、嗓子疼、嗓子干、嗓子痒、牙龈肿痛、口腔有异味、嗓子不舒服的。話呢條街多數都係好商業化啊！呢度可以着啲民族衫造型，呢期都好興咁啊，着啲民族衫。同鳳凰古仔一樣啊，好商業化而家變成。不過人又唔多喎，靜英英喎。個環境靜英英啊！禮拜六呢個古城真係爭少少喎，靚就幾靚下嘅，幾新淨嘅，不過人氣就少啲。呢個係咩城咧？城隍廟啊！經過城隍廟，使唔使又去裝住香咧？咁咪唔裝單，我哋講下啫。睇環境幾靚啊！可以影下相嘅。小的一樣發財啊！哇！你影啊，旁邊。哎，買啦。OK 啦，謝謝。好啊，謝謝你啊，財神。財神。大家都發財啊！發財。翻去買六合彩。叫財神幫我買六合彩，仲有財神跟住我行。係啊，財神到。財神到。真得。收就兩步，收佢睇起地，你有錢全手工熬制成的，有经常抽烟的。嗱，而家咧就拍緊啦，行完啦，呢個客家古城就行完，跟住咧就要翻上車，呢個景點就完畢啦。揸晒磅晒，一日擔住把車，一日睇住喺度集合一下先啦，等先啦，唔好入去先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呢個我哋明遠大嘅一個講解員嚇。咁啊，呢個大嘅意思咧就好大嘅意思嚇。嗱，OK，咁啊，而家我哋行前少少啊，跟住先啊，我哋嚟呢度集合一下啊。唔喐啊，好涼啊，好涼啊，上下鏡啊，好涼啊。非常之涼。係呢度啱啱個風位啊！我哋特登講好明苑大原來叫做唔係太遠明，喺牆上邊嗰啲好多一個窿一個窿一個窿咁樣，全部都係俾子彈射嘅，一個預防力咧都幾強嘅。呢啲窿全部都係子彈射出嚟嘅，埲牆都好，埲牆都好軟，好咩好厚啊，防禦力都幾好。簽到啊！係喎，洗咗廁所。嚟睇下，簽個名。入到嚟啦！人哋介紹緊啊，行啊，快啲啦！都唔識聽普通話。淘古井啊！呢個就係古井啦。揾好耐都冇揾到古井，卒之俾我揾到啦。係啦。哇！呢度有古井圖啊！呢個就古井。哇，都幾大喎！哇，呢個廚房嚟嘅喎，可燒柴喎。有冇嘢啊？冇啊，冇嘢度，有個鑊啊，中間有鑊。哦，大鑊飯嘅。大鑊飯。唔係細鑊飯啊，大鑊。
好啦好啦，參觀完啦，而家上車就去食飯。嗰啲，哇！又有第二團嚟啦，咁旺啊呢個，又有都係嶺話，犀利。飯啦，99蚊嘅團啦，嚟呢度食飯啦，睇下。你直接車過去㗎嘛？全部嘢都係吉嘅，每間屋有吉嘅。會點嗰啲嚟呢度食飯。訂咯，訂過食送過去樓下㗎嘛。睇下睇下點食飯先。桃花源餐廳。誒，影相影相，集體影相。偉爺，你影相啊，偉爺？嗰啲過嚟先啊，親愛嘅團友過嚟先啊！快啲啊，一齊影相啊！嗱，我要水高支旗啊！扯佢喎，認唔認啊？要影相㗎，交功課喎。交功課。係啊。係啊，要交功課，影完相，唔係就冇飯食。應急餐廳㗎大佬。嚇？睇下先，阿偉，呢個餐廳叫做應急餐廳。有嗱試啊，望一望先，邊圍邊圍。呢度1號台，嚟一次，飲杯。百年好合永嘅同心啊！呢個仔。係，多謝晒啊，多謝晒。呢杯唔到，呢餐我嘅，呢餐我嘅。影相啊影相！啊，唔知黃邊個？我湯嘅。似雞喎。呢個唔係呢個鹽水雞翼鴨啊！鹽水鴨。我估佢真係未食過。你食過辣㗎啦？呢個豆腐。呢個靚啊！呢個冬瓜嚟嘅。呢個瓜炒瓜，真係正啊！炒豬茸炒瓜。炒瓜，豬肉白飯任裝。白飯任裝，最緊係食飽佢。有。喂，我都唔明你兩個咧，今日過大禮請食呢一餐咧，你擺成板，你睇下，冇人嚟嘅。因為唔知道啲嘢咁難食唔嚟咯。哎呀，你真係好入啊你！我個大禮都擺4圍，你個大禮1圍都冇擺喺度喎。唔係，要講咁多嘢做乜嘢啊？係啦，又擺啊！啊，又嚟啦，又嚟啦，好啦，算啦。哦，蒸水蛋。蒸水蛋啊，呢個水蛋應該 OK 嘅。蛋就瓜，人哋話明俾你知㗎啦，入口。跟住又嚟呢個菜。唔係喎，呢個豬肉呢個雞紅咗味喎。係，我覺得佢啱。飽飯中意食嘅就食，唔中意食嘅咧，我就唔食。宵夜，蒸水蛋，慢宵夜，今餐都係一個。為到豬雜。阿仔擺酒咧，參考下啲菜單咯。你唔會請我個？梗係請啦，草你留翻日子俾我啊，9月20。920。啊！呢餐就食完啦，呢餐都係屬於一個西飲係咪啊？維持生命餐，我就麻麻地啦，其他就唔知啦。啊，咁咪上車食飽飽啊！佢哋點啊？添嫂飽啊，好好味啊！哇，國家請我食嘅呢餐飯唔知幾正。新抱都係我係諗緊參考呢個菜單，用嚟娶新抱啊！國宴係咪？講唔切就攞嚟嫁女。應急餐廳喎，我哋要請佢哋嚟應急餐廳。好食完，今晚都等宵夜噶啦，有阿偉爺喺度，唔使驚，今晚一定有宵夜食。我話食雞，話食豬腳啊！即係邊個好？
好，去完啦。點啊？添咗啲餐？ OK 啊，可以接受啊。唔係維持生命餐咩？呢個你唔好忘記去緊急餐廳。緊急餐廳。緊急餐廳有呢種嘅服務，有呢種嘅食糧嘅好好啊，唔使你食樹皮。真係。啱嘅，我哋上車。第二個景點。哇，好硬。叫咩名話？黃咩啊？黃道啲乜嘢咧？唔知黃道咩咧？咪黃道益啦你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今日嘅最後嘅景點嗱係黃道新嗰條。哦，道新啊！夜行街。夜行步行街啊！哦，睇下。走咯，行完咯，咁就行咯，行完街街咯，嗰400米。酒店。返酒店休息，唔係喎，食宵夜喎要，食宵夜。追埋你都。哇！酒店真係呢間係算靚啊，直頭靚添啦，99蚊，你想點啊？你又話唔係咁講㗎？呢個 West 一樣啦，15、16噶啦，哇，幾靚呢間酒店，99蚊，住間大酒店，乜嘢都翻晒本啦，係咪啊，明哥？房幾靚，哇，靚過新疆嗰間房喎，99蚊住咁嘅房，邊度揾啊？睇下，幾靚！哇，好大喎，好靚喎！呢度啊，如果香港做4煲都唔夠。花窩裝5嚿水啦，香港如果咁大煲，好彩啫，佢話咧，仲揾緊啊！佢啦，整個鐘出嚟，120爭30蚊。哇！你睇下你裝咧，係得呢個一半。係咯，我知我見過呢個炒炒麵，擺罐汽水。炒公仔麵嘅。哇！呢兜嘢大啦，呢兜嘢真係未見過咁大。158蚊。我嗱呢個炒麵就嗱呢個炒麵咁大隻，呢個粥咁大嘅。好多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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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多料。哇！佢啱同你開食唔晒唔准走啊哦。食晒米粉，佢係一個米粉，一個係呢個咩嚟？真係喺街邊食呢啲嘢佢蠢啫嘛。今日咧又好風，好風，跟住再砌咗把風扇俾我哋。你哋哇，十分好啊，好有風味，正。總之話俾你咧，食得就食，玩得就玩，瞓得就瞓，有屙得就屙。話俾你聽啊！冇人嗰個安老院同我講啊，唔收你啊！最緊要食得，屙得，瞓得。係啦，咁你就老人院問我啦。係喎係喎，老人。問佢啦。哇！呢個咧就係我訪問佢，呢個咧就喺老人院做咗30年㗎啦，25年啫。話25年係啊！呢個阿姐好犀利㗎，呢個阿姐，佢可以單手舉起一個老人家帶佢廁所㗎。係單手扶住老人家，唔係舉起。舉得起我去咯，我去咩啊？世界健力士啊！有碗。
砂鍋粥先，係咪咁正先？唔係稀咗啲咯，稀咗啲啊咁就打個佢稀咗啲，打個生雞圈咁啊，呃到你。咁冇辦法啦，佢見到打個米漿糊落去。係啦，我食啦。咁啊，哇！如果咁大煲，仲落埋2粒米落去，佢會跌㗎喎。值咩錢啫？打個米漿糊落去。係啊，咁咪呃到，咁咪起碼你哋佢冇受過訓練啊嘛。唔識啊，佢直。你唔識添啊？試下先，我唔係佢良心老細，唔呃你哋。但佢唔識呃。唔識呃。而家咧，好飽啊！大佢，鬧家咋？但係咧，扣咗你喎，攞咗你咁繼續努力咯係咯你睇下。呢個佢代埋咯。因為有啲即係狗豬咁嘅，好好味，好味好味。好啦，唔係點會再上返酒店，繼續努力啊！聽日再嚟過。明日再見。都好喎，真係唔使找數830。拜拜。拜拜。都真係啱啱好喎。暫時啊都話。一開始講過，我哋要俾錢，快啲講。你講啊！我哋我哋要俾錢。我哋要俾錢。幾錢啊？幾錢啊？幾多錢啊？係啊，幾多錢啊？我寄翻錢俾你哋啊！有啊！揸住部機。嚟。幾多啊347。得未？啲餐我嘅，唔使俾錢。唔使俾。我哋要俾。唔需要俾。你冇咁虛偽啦！我唔虛偽嘅，多謝偉爺萬歲！多謝偉爺萬歲！你影住我啫。係，多謝你。我俾今餐俾31個半啫嘛，佢聽日叫我買瑞幸啊，又買個麥當勞唔止31個半啊！得啦，我啊都餐我嘅。啊！ 10個人請佢食1人1個包。個老婆啊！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